喺呢單案之後咧，高登嘅影響力咧都係少咗好多，因為網民覺得佢哋隨便就滅聲，唔係淨係講嗰個會出事。刊登呢個誹謗言論嘅平台咧都會出事。以前咧就通常係報紙去刊登一啲人寫嘅嘢，所以報紙會出事啦。報紙同埋呢一個網絡平台咧最大嘅分別就係咧，報紙係有呢個編審權，平台係冇。我記得嗰陣時做一個高登仔，接到高登 case， 其實好刺激嘅一件事。當年其實個原告係想攞呢個禁制令，唔俾呢個高登發布呢一啲咁樣嘅誹謗言論，但係攞唔到。我哋係成功咁樣去捍衛咗香港嘅言論自由嘅。所以我對呢個網絡討論都出咗一分力，請各位網民手下留情。其實你啲即係真係想上前面打嗰啲人，其實係唔知發生緊咩事。上前面打嗰啲人都知道發生緊咩事嘅，佢哋都醒噶嘛。好慘啊！其實呢一個大狀，我當年揾呢個大狀咧，佢係其中一個我覺得最醒嘅大狀嚟。但係過咗冇耐之後，佢又死咗啦。嗰陣時接觸到高登同傳媒機構互相告嘅 case 咧，喺你就話係都好常見，或者你都做過好多單。有一段期間咧，其實傳媒機構咧嗰陣時鬥爭到白熱化嘅時候咧，好多時佢哋都會咧用呢個法律程序去互相攻擊大家嘅。其實當年高登咧都係一個好受歡迎嘅網絡平台啦，咁所以上邊嘅內容咧都好容易咧受人關注。咁變咗咧，究竟高登喺做呢一個平台嘅時候有啲咩法律責任呢？呢一樣嘢法庭咧係有一個斷定。喺一個誹謗嘅範疇裏邊咧，唔係淨係講嗰個會出事，刊登呢個誹謗言論嘅平台咧都會出事。以前咧就通常係報紙去刊登一啲人寫嘅嘢，所以報紙會出事啦。報紙同埋呢一個網絡平台咧最大嘅分別就係咧，報紙係有呢個編審權，平台係冇。平台大家咁樣寫完啲嘢出嚟之後咧，係會喺個平台直接咁出現。究竟個平台需唔需要負責呢？就係嗰單案嘅重點。咁其實嗰單案裏邊呢，其中一段嘅文字呢，係喺上咗呢個平台之後12個鐘先至係下架嘅。法庭係覺得呢，你用12個鐘頭去決定係咪下架呢，太耐啦。另一段呢，只係3個鐘嘅話呢，你已經做咗要做嘅嘢，去防止誹謗言論咧喺呢個平台度出現。所以網絡平台係需要有呢個管理員處理，究竟有冇人做呢個誹謗嘅言論，而係需唔需要下架？平台嘅管理員都有一個好大嘅責任。究竟你係滅聲啊，定係防止濫用言論自由呢？佢哋要做呢個崗位都好緊要。過咗條線，啲人就會話你其實根本就係算滅聲，你都唔公平嘅，你都唔係自由講嘢嘅。咁而我相信喺呢單案之後呢，高登嘅影響力呢都係少咗好多，因為網民覺得佢哋隨便就滅聲，到最後連登就出咗嚟啦。因為呢個當其時喺呢個高登嘅年代咧，都真係好誇張。即係作為一個高登仔，梗係覺得即係高登講嘅係啱啦。我哋好 shallow 嘅啫嘛，我哋即係喺個 website 度睇嗰件事發生啊嘛。咁但係你喺個法庭度睇呢件事發生啊嘛。我諗其實2013年嘅時候咧，呢單案去到終審法庭咧，法庭都有一個好大嘅責任去話翻俾公眾聽，究竟乜嘢情況之下，邊一個人有咩責任去管理自己嘅言論。喺呢個部分其實好新啊，因為以前冇網絡嘅時候，乜嘢嘢都會審查過先出嚟啊嘛，所以編審同埋呢一個刊登嘅人咧，對呢個言論本身嘅責任咧，都要負上一大程度。但係咧，網絡咧冇呢樣嘢噶啦。咁其實喺呢一單案之後咧，都有案件咧係譬如 Google 啦，講緊呢個被遺忘權啦。究竟因為好多時 Google 啲人查得多嘅時候，就會置頂噶啦嘛。佢會估你嗰個 search 嘅內容，跟住去置頂噶嘛。咁如果啲 search 好多人去 search 同一個內容嘅時候，而呢個內容本身係唔準確或者係有誹謗性嘅，咁 Google 有咩責任呢？其實好多呢啲咁樣嘅情況呢，法律呢都唔係話白紙黑字去寫邊個要負啲咩責任。但係呢個就係普通法嗰個精妙之處啦，就係每一個唔同嘅案例都會睇翻佢哋嘅背景，唔同崗位嘅角色去決定究竟佢哋應該要做啲乜嘢。咁啊，呢件事上面你覺得有咩感覺㗎？即係或者你有咩感想？你做完呢單嘢之後，其實法律呢係好活嘅，
喺唔同嘅時候咧，因應住時代嘅轉變咧，係會有新嘅法律產生到出嚟。而呢啲法律本身咧，都唔係基於一啲成文法，我哋話係一啲 common sense。應該係咁講，就係話其實我哋呢個 common law 係好活嘅一樣嘢嚟。每一單案咧，點樣去審咧，都係經過好長嘅考慮啦，睇翻個案情背景，大家嘅參與度做咗啲乜嘢，唔係話好死實實嘅，有大道理。咁跟住點樣去將個大道理咧係應用出嚟嘅啫。家破人亡事務所 Screw Up Gracefully。睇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 同埋撳埋 YouTube 個鐘仔啦。如果有任何問題想問 Alfred 葉律師嘅話，可以 follow 我哋嘅 IG。葉律師睇過啲問題，可能就會喺呢一度免費答你噶啦。如果需要葉律師嘅專業服務嘅話，就 send 個 message 去我哋 IG， 睇下我哋幫唔幫到你。